小樹窿傾下偈，大喊嘅陌生人。有一日，我坐地鐵返屋企，嗰陣時已經係非常之夜，所以架地鐵上邊唔係得好多人。但我坐下，突然間聽到一啲好細聲嘅喊聲。我望一望我隔籬，原來隔咗一個位有個女仔好細聲咁樣喊緊。個女仔着住西裝，同我一樣都係自己一個人坐。我本身都冇諗住特別去理佢，但係坐多咗幾個站，佢都仲係繼續喊緊。我嗰陣隔咗一個位，淨係睄到佢喺度用手抹眼淚。雖然我哋係陌生人，亦都只係第一次見，但係我喺佢隔籬都知道佢真係好唔開心。我唔知道到底佢經歷咗啲乜嘢，而身為陌生人嘅我都冇嘢可以做到。到最後落車之前，我遞咗張紙巾俾佢，佢同我講咗一句多謝，然後我就落咗車啦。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呢一件事，係因為我第一次鼓起勇氣去俾張紙巾俾一個陌生人。對我嚟講，遞張紙巾俾佢係唯一一樣我可以做到嘅事嚟。雖然我幫助唔到佢解決件事，但係希望佢可以喺嗰一日之後重新振作起嚟。